Hello，你哋好，我係 Francis 啊。我就 update 下你哋啦，因為太耐冇見你哋啦。update 下你哋咧，就係、我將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由 Home Moment 啦，就轉咗去做 Stardust Solutions。咁我會將我所有嘅關於 training 啊、心態上嘅嘢啊，同埋關於我想 share 嘅喺我嘅 spiritual journey 裏邊，即係我係而家行即係所謂嘅靈性嘅旅途裏邊，所有嘅 sharing 咧，我都會喺呢個 channel 度做update 啦。咁點解我會咁耐即係 update 下你哋啦？點解我會咁耐冇片啦？我諗差唔多有半年時間啦。除咗即係有好多事發生咗之外啦，咁我都要處理好我自己先嘅，因為我知道我過去咁多年啦，唔好話幾年啦，咁多年啦，即係我嘅人生裏面咁多年咧，有好多嘢我係未睇得好通好透嘅。咁我而家唔係話好通好透，但係我而家大概都知道，我嘅宇宙法則啊，或者我要個人生係想點樣行啊，或者我點樣去顯化我自己我要嘅嘢啊，或者我嘅人生係點樣行咧？我諗我會有近啲年幾兩年咧，我會有更多嘅 understanding，同埋點解過去嗰年零嘅我嘅人生會係咁差啊？即係唔係話差嘅，即係唔係如我所願嘅咧？所有嘢都唔係我要見到嘅嘢咧，即係唔係我想要嘅嘢咧？點解係全部都係相反晒嘅咧？咁我就啲年齡咧，我就悟咗個道理出嚟啦。咁我會喺呢個 YouTube 呢個 channel 咧，就會即係同你哋分享啦。貓貓生活我亦都會再係 update 啦。嚟緊咧就亦都會一個咧叫做 Stardust 嘅foundation。咁呢個咧係一個foundation 啦，一個係NGO 嚟嘅，即係非牟利嘅。咁我係會將我由一個谷底裏邊咧，點樣慢慢行翻出嚟咧，就同你哋 share 我自己嘅 mindset 啦，我做過啲乜嘢啦，我經歷過啲乜嘢啦，同埋我自己即係點解會 start up 呢個 foundation，我都會喺呢個 foundation 個 page 裏邊我會講嘅。咁因為即係其實我去到一個都算做幾谷底嘅谷底咯。咁我點樣由慢慢睇好多書啦，睇好多片啦，同埋我都係一個上堂精嚟嘅曾經。咁做咗好多好多嘢，點解我會慢慢行翻出嚟啊？我點樣可以慢慢去個人生可以慢慢係咁逆轉緊嘅咧？我都會喺嗰個 foundation 嗰度去 share。同埋咧，我亦都會開翻我個形象 in and out 嘅。點解咧？呢個係我一個朋友嘅 inspire 到我嘅，因為即係佢係做即係做保險啦。佢就成日都話要做咩 MDRT 啊、COT 啊，唔知乜嗰啲咁嘅嘢啦，你知道嗰啲啦。但係點解我望到佢個樣，或者望到佢個打扮，我即係會覺得，你爭少少喎，係咪應該要做得好啲啊，或者着啲衫好啲啊？點解我覺得要開翻 in and out 啫？因為我知道即係行 spiritual 又好，你哋行即係風水又好，或者行八字又好，你哋即係有可能即係好多聽咗好多啊！今年犯太歲啊，今年乜啊，今年乜啊，我就要要着多啲，帶多啲金啊，帶多啲銀啊，着咩色衫，着咩色衫。但係唔係將成堆嘢堆晒喺個身度噶嘛？係咪？咁我就覺得，都係要講翻 in and out 呢樣嘢，加埋即係有好多人覺得着衫唔緊要啦。其實我哋由細至大，我所聽嘅嘢就係人靠衣裝。咁咩叫衣裝？即係你着衫啦，你嘅成個 outlook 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呢啲都唔緊要嘅話，咁點解你要去某間大酒店食飯，或者食 buffet？佢有個 dress code 啊，唔準着乜，唔準着乜啊。咁其實係咁嘅話，其實
我哋嘅外表好緊要咯，人靠衣裝，你唔入型唔入格嘅話，你點樣行得出嚟係嗰個人咧？即係我哋係未，即係我哋 fake it till you make it，就係我哋要呢度都要 fake it 噶嘛，唔係我哋一劈煙咁樣，即係一劈嘢一劈垃圾咁樣就行出嚟，我要做百萬富翁。雖然即係你可以睇下 Steve Jobs 啊，或者 Elon Musk，佢哋着衫係好 casual，好乜嘢，即係好簡單。但係佢哋都係行出嚟好整齊啊，好即係好整齊，係入型入格咯。但係你連呢度你都唔入型入格嘅話，你點樣去行出一個人，即係你想要嘅人出嚟咧？咁呢個我會再喺我嚟緊好多嘅片我都會分享啦。咁嗰個咁我就會嚟緊咧就多啲分享呢啲嘢嘅，即係我啲貓貓啦，我點樣由 foundation 我又點樣由谷底慢慢出嚟啦，點解會 set 一個 foundation 啦。咁同埋 in and out 啦，我會教，即係又唔係教嘅，即係分享多啲著衫啊，或者點樣去打扮啊，點樣去即係由外邊令到你自己裏邊可以去改變。我講外邊唔係我哋個即係我哋嗰啲處境，係由我哋自己，我哋所有嘢都係由我哋嗰度出發嘅。所以我係由我哋點樣着衫，點樣改變我哋嘅我哋裏邊嗰陣嘢，而去變成一個你想要嘅人，或者你想要嘅人生咧。咁我就會喺呢度講多啲㗎啦。咁啊，你哋 stay tuned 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係講咁多先。咁其實我仲有一個咧，就係日日咧都喺我個 Facebook 咧嗰度都會 share 嗰個嗰個乜嘢奇蹟課程嘅，我都會繼續 share 嘅。咁希望你哋 stay tuned 啦，繼續支持我啦，好唔好？咁如果你真係想知道我喺點解要 set up 個 foundation 咧，我諗你哋要去我個 foundation 嗰度睇一睇我要 share 嘅嘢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